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晚嘅天氣報告，我係黃德勤。現時嚟講啊，寒冷天氣警告係現正生效㗎。同一股強烈寒潮相關嘅冷空氣咧，我哋預計會喺聽日嘅時間咧就會抵達呢個嘅廣東沿岸地區啊。咁啊，睇翻呢一個嘅未來嘅氣温預報啦。咁啊，氣温會喺聽日嘅大概16度左右咧，會一直下降。咁去到咧呢個星期日、星期一呢個最低氣温大概只有6度㗎咋。未來幾日嘅氣温可以係10級以下㗎，大家要着翻足夠嘅保暖衣物，好好保重身體啦。咁啊，睇翻今朝各區氣温啊，整體上介乎喺14度至到16度之間，而日間嗰個最高氣温咧上升得比較少啦，普遍係介乎喺16度至到18度不等啦。衛星雲圖上面顯示到啦，喺呢個嘅廣東沿岸嚟講啊，受到一啲低雲所影響住啊，今日嘅天色方面都係一個多雲啦，同埋有雨嘅情況。嚟到詳細嘅天氣預測方面咧，就係密雲啦，有幾陣雨同埋有薄霧㗎。初時咧就會係吹呢個嘅和緩嘅東北風。氣温方面咧會預計徘徊喺16度左右。聽日咧個雨勢會漸轉頻密啦。咁啊日間會北風增強啦，天氣會顯著轉冷㗎。我哋預計啊，聽晚晚上嗰個氣温咧會下降到大概11度左右嘅啫。聽日咧如果係需要早出晚歸嘅朋友咧，記得出門口嗰陣時咧著翻足夠嘅衫啦，因為聽晚收工嗰陣時咧會個氣温方面咧都會比較凍㗎。咁我睇翻咧未來幾日嘅氣壓預報啦，見到廣東沿岸嚟講啊，個氣壓梯度都相當緊密嘅。代表住咧大風嘅情況。喺大風同埋有雨嘅底下咧，人體所感受到嘅氣温咧都會係比較低啲㗎，所以大家你記得好好保重身體啦。去到天氣展望方面啦，我哋預計啊，週末同埋下週初嘅時間係天氣嚴寒，風勢頗大㗎，而氣温方面咧會進一步下降到去6度左右，新界同埋高地咧會再低幾度。今晚嘅天氣報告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。